Hello，我係 Vivian。眨下眼咧，我已經喺英國呢一邊打咗工1年啦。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咧，其實好多觀眾對於我份工都好感興趣，當中咧亦都有少部分嘅觀眾其實估得到究竟我嘅職業係乜嘢。仲有2位觀眾話俾我知，佢哋都申請咗同樣嘅工作，問我見工嘅時候要留意啲乜嘢添。咁究竟我份工係做啲咩呢？今日條片就同大家解答一下啦。大部分人諗移民嗰陣最擔心嘅問題就係去到當地究竟做啲乜嘢工呢？可以揾乜嘢做啊？呢個係非常之現實嘅問題嚟嘅，因為如果你去到當地真係冇工做的話，咁你日常嘅生活開支點算呢？你要交水電煤，要交租金，好多 click clack 嘅嘢都係錢。咁所以大家有呢一個憂慮呢，我都係絕對明白嘅。當時搞移民嗰陣呢，我同濤叔叔當然都有諗過呢一啲嘅問題啦。咁但係最後我哋都係決定硬住頭皮嚟到再算啦。咁但係又好老實咁講，如果你係唔介意轉行，亦都唔介意由低做起嘅話，想搵一份工又真係冇想象中咁難噶。睇翻我哋身邊嘅朋友咧，大部分移咗民嘅朋友咧，佢哋都係冇做翻本行嘅，大家都會嘗試下轉做唔同嘅職業啦。咁有啲人咧會一路做住呢份工，再去搵其他自己覺得更加合適嘅工啦。亦都有啲朋友咧係索性直接轉行就算噶啦。咁但係無論邊一種情況都好啦，我覺得都冇所謂嘅，最緊要你自己做得開心咧就已經夠噶啦。講咗咁多廢話，究竟我份工係做啲乜嘢嘅呢？如果一直有睇開我嘅片嘅朋友，應該都會知道我而家係喺學校入邊做嘢嘅。咁我咧就絕對唔係做老師，我嘅工作崗位咧個職位係叫做 midday supervisor。因為呢一邊嘅小朋友咧，佢哋翻學都係全日制嘅，所以佢哋每日咧都會喺學校嗰度食埋佢哋嘅午餐。咁而 MDS 嘅工作咧，最簡單嚟講就係喺午飯嘅時段去到幫手睇住啲小朋友。不過我最近發現咧，原來每一間學校嘅 MDS 咧，佢哋嘅工作性質都會有少少唔同，只不過咧大家嘅工作時間都係喺 lunch time 嗰陣發生。曾經都有觀眾 DM 問我咧，究竟點樣可以揾到一啲喺學校做嘅工作呢？咁其實一般如果你要係做 TA 或者係做老師嘅話咧，喺求職網站嗰度你已經係可以揾到好多呢一類嘅招聘廣告噶啦。但係咧，以我所知 MDS 嘅工咧，大部分咧學校都係內部去招聘，就唔會係對外開放嘅。好似我哋學校為例啦，佢就會喺每個禮拜俾家長嗰一份通告入邊咧刊登呢一個嘅招聘廣告。至於入職要求咧，我相信每一間學校都唔同啦。不過我覺得最緊要咧，都係睇你見工嗰陣嘅表現啦。咁究竟 MDS 呢一份工嘅職責係要做啲乜嘢呢？申請嗰陣咧，我冇諗太多，我以為咧就係喺嗰個幾鐘嘅午餐時間，我就要出去睇住啲小朋友維持一下秩序，就係咁啦。咁結果咧就係我諗得太簡單啦，件事係冇想象中咁容易噶。同大家分享翻我嘅工作流程啦。咁其實每日喺小朋友入嚟正式食 lunch 之前咧，我哋就要早啲去到 lunch hall 嗰度咧，去 set 好個場嘅，預備好啲台凳凳，佢哋需要用嘅餐具等等嘅東西啦。跟住咧，學校就會係由 reception 至到 year 6咁樣順住次序嗌啲小朋友入嚟食飯嘅。第一批入嚟係 reception 嘅小朋友啦。咁因為佢哋年紀比較細嘅關係，所以咧我哋要做嘅嘢就會比較多。當佢哋攞咗午餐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帶佢去坐低啦，然後咧就會斟水俾佢。如果當日嘅嘢食咧係需要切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問啲小朋友需唔需要我哋幫佢手切啦。咁但係記得要逐個去問啦，因為有啲小朋友咧係中意自己落手落腳去做嘅。如果你問都唔問，懶熱心咁樣幫佢切好晒咧，可能就會即刻整喊咗佢噶啦。另外有啲小朋友可能突然間鬧情緒喊，我哋就要去氹下佢啦。有啲小朋友唔肯食嘢，我哋又要去了解下發生咩事，然後氹下佢，希望佢可以食翻多啲嘢。咁當啲小朋友食完晒佢哋嘅 lunch 之後咧，我哋又要收翻佢啲餐盤啊、杯啊嗰啲咁樣咯。總括嚟講咧，我哋就係要照顧好佢哋，等佢哋乖乖咁樣食飯。去到第2批入嚟嘅小朋友咧，就係 year 1啦。因為佢哋年紀大少少，所以我哋要做嘅嘢咧就相對地會少好多。我哋唔需要特別幫佢哋帶位啦，又唔需要逐個去幫佢哋切嘢食啦。咁主要都係斟下水同埋維持下秩序咧就可以噶啦。當 year 1嘅小朋友差唔多食完飯要出去出邊玩嗰陣咧，就代表咧我哋都要預備出去做嘢啦。出到 outdoor 嘅地方咧，佢哋可以係周圍玩嘅。基本上只要佢唔做一啲危險嘅事情，或者唔會傷害到其他人的話咧，佢想點樣玩咧，我哋都係由得佢噶啦。聽落好似冇乜嘢啊，但係你試諗下，當500幾個小朋友同時間出晒嚟操場玩，其實係好恐怖，同埋可以有
好多事情發生㗎。始終外國嘅小朋友咧，相對香港嘅小朋友咧，係玩得冇咁斯文嘅。去到 Monkey Bar 嗰度咧，佢哋會當正自己係呢一個花式體操選手咁樣周圍揈360度咁樣轉咧，係好平常嘅事。另外咧，佢哋又會喺草地嗰度碌嚟碌去啦，咁玩到啲衫污糟晒都算啦。有陣時佢哋會玩到好似打摔角咁樣咧，其實真係幾恐怖嘅。初初入職嗰陣咧，我見到佢哋玩得咁癲咧，我係真係 O 晒嘴。我好難想像得到呢一啲嘅情況，如果喺香港普通嘅小學嗰度發生，會係點樣嘅一回事？咁但係正因為返咗呢一份工，每日見識到啲小朋友點樣玩啦，咁所以當返到屋企，我望到 BBS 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覺得你哋都算玩得唔錯啦。當然啦，喺 lunch time 有成個幾鐘嘅時間俾小朋友喺出邊玩，咁就難免咧會有好多大大小小嘅事情發生。每日我哋都有好多機會去幫小朋友黐膠布啦，同埋幫佢哋排解一啲嘅紛爭嘅。咁我唔知道香港嘅小學生會係點啦，但係呢一邊嘅小學生咧，佢哋就好勇於去到表達自己嘅意見嘅。佢哋可能會行埋嚟話俾你知，我今日唔同我玩啊，佢打尖啊，佢好 mean 啊，佢拱我啊。諸如此類，係有好多大大小小唔同嘅問題。但係當啲小朋友行埋嚟投訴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過去幫佢哋調解下呢一啲嘅問題㗎啦。另外，如果見到啲小朋友做一啲好曳或者係好危險嘅事情咧，我哋都要主動行過去阻止佢哋嘅。我自己覺得咧 Year 3以下嘅小朋友咧，相對上就會係比較好應付，但係高年級嗰啲小朋友咧就未必係咁聽話啦。所以做呢一份工咧，學習點樣同小朋友溝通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嘅。咁始終咧，如果你叫我平時喺屋企大聲啲惡啲去鬧 BBS 咧，對於我嚟講咧，當然駕輕就熟啦。但係如果你要我喺出邊去到大聲啲惡啲去鬧人哋嘅小朋友咧，對於我自己嚟講咧，就唔係咁容易咯。你哋明唔明我嘅感受啊？當啲小朋友完咗 lunch time 翻晒入課室之後，你係咪以為我咧就可以好開心咁樣收工咧？理論上係嘅，但係事實上咧又唔係喎。點解咧？因為 lunch time 嘅時間咧，真係可以發生好多大大小小嘅問題啦。咁當中有啲事情，如果我哋覺得係需要俾佢哋嘅老師知道的話咧，我哋就要喺呢一段時間咧去班房嗰度揾老師報告翻。咁例如有啲咩事情係要同老師講咧？譬如話可能 A 同學打咗阿 B 同學，又或者有啲小朋友撞傷咗佢哋嘅頭，受咗傷。總之我哋覺得係有需要知會老師嘅話咧，我哋都要逐個班房咁樣去同老師講翻嘅。咁當中咧有啲比較嚴重嘅事，譬如話真係打人嗰一啲咧，咁我哋仲要喺放工翻到屋企之後咧喺電腦打報告。以上呢一啲咧就係每日翻1個鐘頭零45分鐘嘅工作入邊我要做嘅嘢啦。唔知大家聽完又覺得點樣呢？我自己覺得呢一份工咧，其實都幾有挑戰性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本身你對於小朋友係冇乜耐性，或者冇翻咁上下中意小朋友的話咧，就好難去到做到呢一份工。因為始終咧，你每日翻工咧係要長時間對住好多嘅小朋友去同佢哋溝通嘅。如果你真係唔中意小朋友嘅話咧，你又諗下你點樣可以喺呢一個環境入邊做嘢咧？對於我嚟講咧，呢份工最大嘅好處咧，就係我可以100% 跟足 BBS 嘅返學、放學、放假嘅時間去做嘢。喺工作同埋湊小朋友呢兩件事嘅時間上咧，我係完全冇衝突嘅。亦都係因為咁，所以 MDS 呢份工咧係好多媽媽做㗎。我自己咧都有好幾位同事咧，佢同我一樣，佢哋嘅小朋友咧而家都係喺呢一間學校嗰度讀緊書嘅。身為一位家長，同時喺呢一間學校入邊做嘢咧，我覺得咧要學習咧係做到絕對嘅公私分明。咁我成日都會提醒自己，究竟喺邊一個時間，我係用乜嘢嘅身份可以做乜嘢嘅嘢。喺呢一年嘅工作入邊咧，我自己就多咗機會去識一啲嘅新朋友啦，亦都可以多咗時間去到同外面嘅世界接觸，去到融入英國嘅生活，所以我覺得真係唔錯嘅。至於人工方面，當然就唔會高啦。你試想像下，我每日返工嘅時間只係1個鐘頭零45分鐘，真係一個好短嘅時間嚟嘅。咁所以咧都係賺錢買花戴嘅啫。不過我聽朋友講咧，私立嘅小學佢哋會請啲家長咧當義工性質咁樣去做 MDS 㗎。但係呢件事咧我冇考究過係咪真嘅，所以大家都係聽下就算啦。老實講，如果呢一份工咧你好認真咁樣去做咧，的確係可以幾忙嘅。但係如果你唔係好認真咁樣去看待呢一份工咧，佢又真係可以係一份幾風流嘅工嚟㗎。
但係可能因為香港人嘅奴性咧都真係比較重，所以目前咧我都係選擇好認真咁樣去做緊呢一份工。雖然忙，但係我都做得好開心嘅。最主要嘅原因咧，因為我大部分嘅同事咧其實都好好嘅，同埋每日對住啲小朋友咧，其實個心情都會幾好嘅。尤其是嗰啲年紀細嗰啲咧，佢哋有陣時見到你咧會好主動行埋嚟攬下你啦，又會同你講一啲好 sweet 嘅嘢，真係好得意嘅。MDS 呢一份工咧繼續做落去，其實有啲人咧就會轉埋做 TA。咁我舊年都有好幾位同事咧係轉咗做 TA 嘅工作啦，但我自己目前咧就冇呢一個打算，始終咧我都係唔想誤人子弟啊。係啦，咁就反而咧等 BBS 大個咧，其實我好想試下其他唔同嘅工種啊。我由細到大咧都好有興趣試下咧做一個企鋪嘅 sales。另外咧我又好有興趣試下去 coffee shop 嗰度幫人沖下咖啡嗰一啲啦。咁但係呢一啲嘅嘢咧都真係等 BBS 再大個啲先算啦。目前我最重要嘅工作就係將佢哋好好咁樣照顧成人，其他嘅嘢咧對於我嚟講咧都係唔重要。唔知大家睇完我今日嘅分享咧，有冇嘢想同我講咧？不妨喺下邊留言同我講翻。咁我哋今日條片又係咁先啦，嚟緊 Facebook、IG 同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